而家發信息俾阿海琪先，用我舊電話過我，一係就冇射機咁啦。咦？對寫住提示我啲 iPhone 有3星過熱㗎，算啦，重新啟動。哦，好熱添。算啦，重新啟動。嘢個又畫面又飛嚟飛去添。哎唷，上面個3星牌子又變晒紅色添，聲都變咗啊！重新啟動啊！哎唷，完全壞咗，不過畫面又變咗一啲紅色添。咦？哎唷，唔係嘛？重新啟動。呢個畫面又飛。唔係嘛？重新啟動，再嚟啊！我耳仔猜聾啊，超大聲啊！我耳仔猜太大聲啊！個開關機嘅聲音，耳仔猜聾啊！準備開 recover mode 先。咦？唔係嘛？可以唔開電話，真係壞咗啊 ！S 一個。我電話要死機啦！